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leanor， 今日為你介紹 Eden Grove 嘅一個 Holly House 嘅一房一廁嘅單位啦，係 A52， 咁喺5樓嘅。咁首先而家我哋見到呢個係我哋嘅景觀啦，客廳嘅向東面一個落地玻璃窗。咁高層嘅單位咧，其實再會見到希斯路機場同埋望到呢個水庫嘅。咁而家係個洗手間啦。嗱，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。咁有晒配備好 Bosch 嘅電磁爐同埋焗爐㗎喇。好啦，跟住入嚟咧，而家呢個睡房咧就係有內置嘅衣櫃已經做好晒啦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特大嘅一個儲物空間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望下我哋嘅景觀，一個特大嘅落地玻璃窗咧，係見到一個好靚嘅綠色景觀向東嘅。咁高層嘅單位咧會再見到希斯路機場同埋水庫嘅。咁而家個綠色景觀已經好靚㗎喇。